Hello，大家好，今日就會同大家探討下摩爾數啦，同埋摩爾濃度。咁咧嚟緊 Chem 咧 DSE 將會喺4月10號考嘅，咁大家就加油啦，我都一齊加油啊！好啦，咁今日咧就會先講一講摩爾數啦，分享少少心得咁啦。咁咧我就 pick up 咗2017年 DSE 嘅 MC Q10。咁咧佢就話呢個 calcium phosphate 咧就係 insoluble， 即係不溶於水啦。當100 cm cube 嘅 0.3 mol CaCl2 AQ 咧同呢個300 cm cube 嘅 0.1 mol Na3PO4 嘅 AQ 啦，mix 埋一齊嘅時候咧，佢所得到嘅理論摩爾數係咩咧？咁咧，首先我哋要寫出呢個磷酸鈣嘅化學式啦，咁我就寫咗喺度啦。Ca3PO4， 咁就平衡翻去啦，最後就會得出咗 Ca3PO4 2啦。好啦，跟住就寫佢 chemical equation 啦。首先咧，大家咧就要知道邊個同邊個反應。咁佢題目講咗啦 ，CaCl2 同呢個 Na3PO4 啦。咁我哋有寫啦 ，CaCl2 加呢個 Na3PO4， 佢會出到啲咩啊？就會出到呢個 Ca3PO4 你見到佢咧，嗱 PO4 有啦 ，PO4 啦 ，Ca 都有啦，咁但係爭個 NaCl 喎，所以我哋就要加翻個 NaCl 啦。係啦，咁咧，跟住我哋就 balance 佢啦。跟住我哋就 balance 佢啦。呢個寫翻佢啲狀態啦 ，AQ 啊，好，跟住咧，我哋而家咧就要 balance 佢，漏咗一個添 ，AQ。嗱，呢度 Ca 呢度3個 Ca 嘛，所以我哋呢度都要3個 Ca。咁啊3個 Ca， 然之後咧有6個 Cl， 咁我哋呢度都要6個 Cl。咁呢度 PO4 有8個啦，同埋 Na 有6個啦，所以我哋而家就要乘翻2。好啦，最後得出嚟嘅 chemical equation 就應該係咁啦。好啦，跟住我哋睇翻題目嘅資料先。題目講咗咧 CaCl2 咧係100 cm cube 嘅，咁我哋就 mark 低咗佢先。CaCl2 係100 cm cube 嘅，跟住佢係幾多 mol 啊？佢係0.30 mol， 咁我哋 mark 低咗先啦。0.30 mol。好，跟住隔離嗰個 Na3PO4 都係啦。嗱，照抄題目嘅，其實呢啲冇乜特別，都係照抄題目。3次，跟住呢個係 0.10 mol 啦。咁我哋睇啦 0.3， 咁即係 mol of CaCl2 就應該係100除翻1000，因為上面提供咗啊嘛，係100 cm cube 啊嘛。咁所以我哋寫翻落去，跟住再乘翻呢個 0.30， 就應該會得出 0.03 mol 嘅。好，跟住咧 mol of Na3PO4 咧就應該照係咁樣啦。呢個就係乘翻 0.1， 300除翻1000。好啦，跟住應該會計到佢係 0.03 mol 嘅。好啦，寫完之後咧就要揾啦，因為依家佢係要求呢個嘅理論摩爾質理論摩爾數啊嘛。咁咧睇翻佢哋摩爾比先。首先咧摩爾比呢個係3啦，係3比1。咁所以咧正路咧呢個 CaCl2 咧係嘅啦。CaCl2 係 0.03 mol 咧，正路 Ca3PO4 咧 Ca3PO4 咧就應該會係 0.03 mol 啦，乘翻呢個1/3，就應該得出嚟 0.01 mol 嘅。咁所以咧答案就係 A 啦。好啦，咁呢個 Na3PO4 access reagents 啊，咁首先睇下個摩爾比先。CaCl2 比呢個 Na3PO4 咧係3比2嘅，咁呢個大家都知啦。咁咧佢依家咧加咗 0.03 mol 嘅 CaCl2 啦，冇錯啦。咁而 Na3PO4 咧，由於因為佢係3比2嘅關係，咁其實佢只係需要 0.02 mol 咧就可以同 CaCl2 react， 但係依家得出嚟咧係 0.03 mol 喎，咁即係代表咩？咁即係代表佢 access 個咯。我哋而家就睇 molarity 啦。好啦，睇下題目先。To find the molarity 啦 of 呢個 solution 咧 made by 呢個 dissolving 14.6 gram of 呢個 sodium carbonate， 即係碳酸鈣啦 in 呢個 100.0 cm cube 嘅水啦。咁首先咧，佢呢度咧正常佢就題目咧應該係會提供呢個
相對原子質量俾你嘅，即係唔使特登你要睇翻呢個元素周期表嘅。咁咧，我首先 step one 咧就一定要計咗去Na2CO3 嘅摩爾數啦。咁咧就應該係14.6，係題目俾咗你嘅14.6。好，跟住咧就除翻佢嗰個相對原子質量，因為計摩爾數啊嘛，我哋嘅相對原子質量咧就係 Na2，即係23乘翻2加呢個寫下啲核突添，加呢個12，再加16乘翻3。好啦，撳下機先我。A few moments later， 0.137啦，即係0.14啦。sorry， 0.14啦。跟住咧計到佢0.14 摩之後咧，就應該要計下呢個 Na2CO3 嘅摩爾濃度。摩爾濃度即係冇得話詞咧，佢係你要記住條式係摩除翻呢個 dm_crypt 啦。咁摩即係上面計咗啦，0.14啦。咁佢 dm_crypt 其實題目都提供咗俾你100，咁你就除翻100，除啊幾多除1000啊，因為佢 dm_crypt 啊，除翻1000。A few moments later， 我發現我條數做得唔係幾靚，依家改成500啊，500，因為佢得出嚟好似好大啊個數，500除翻1000咧，照咁計啦，咁應該仲有呢個唔使咁計啦，仲有應該會得出0.07 摩嘅。Sorry， 係0.28摩喎，唔好意思啊，係嗰個係乘嘅，黐咗線，0.28摩記得除1000，呢個係非常之重要。即係如果你咧，因為好多考生即係通常都係0.14咧，我相信我如果我唔操多啲摩數咧，我都會錯嘅，就係0.14啦，好多都會咁樣寫，除翻500。咁但係問題係啦，佢依個單位係 dm_crypt 嘛，所以點解要除1000就係咁解，一定要除1000。希望大家可以再溫故而知新，溫多少少摩數啦。咁係啦，咁我最後祝大家 DSE 順利啦，喺 Cam 度可以攞到你想攞嘅成績啦。好，咁下次再見啦，拜拜。